花呢一首歌咧，就係 Leslie Gang 同 Alex Pong 一齊寫嘅，曲詞咧就係陳永軒幫我寫嘅。養尊處優，然後悔意。呢一首歌就係講年青人去party 嘅心情啦，去玩啦，去癲翻晚啦。玩完之後都唔記得自己係邊個啊，嗰啲咁樣好開心嘅一個好熱鬧嘅一個 party 嘅歌咯。我哋錄嘅時候都唔係簡單嘅，因為呢首歌嗰啲 rhythm 啊、嗰啲 groove 咧都係比較新啲嘅，咁所以 Alex 要喺錄音室度慢慢去教我點樣唱咯。MV 的時候都幾好玩喎，因為始終首歌是講去 party 咧，哇，著到好靚好型咁樣，大家喺架車上邊跳下舞啊，摁曬啊咁樣。一入去排舞室的時候，第一日學的咧就係學最難的部分，就是學咗嗰個 chorus 的部分，係咯，因為隔咗都幾年冇跳舞啊，所以自己都好擔心。哎呀，隔咗咁耐啦，冇跳舞啊，得唔得啊？咁兩個鐘頭都學識咗喎。咁即係熟唔熟一件事啦，但係即係起碼學識曬啲 step 先咯。今次喺 Move Live 係會唱呢一首歌嘅，自己都好期待唱呢一首歌 live 係點樣。